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古，今日玩啲《Minecraft 生存實況》，第4集，好似係第4集啦。咁都冇乜嘢好講啦。咁我起咗間豆啦，就咁樣啦，就喺地下嗰度，呢度我就起咗一個儲物室。去儲物室有啲麻煩。呢度有樓梯，呢度就乜都呢個位呢，我就擺晒啲嘢喺呢度，拎翻啲嘢先，因為我都唔知講咩好啦，我都唔知點解會擺喺度，但係空空地都幾好嘅。OK， 拎翻啲嘢食。拎翻啲泥，再拎翻啲石頭。OK， 翻好去執翻好啲嘢先，應該係執好晒㗎啦。仲有咩好講呢？咁我已經超快咁起完我間我嘅儲物室啦。咁仲有咩好做咧？就唔知啦。咁我啱啱出咗條片啦，係第3集啦，就冇人睇嘅，係我冇咁出名。OK， 仲有咩好講咧？咁咧，我起咗間屋啦，係即係有少少滑嘅，所以咧我就唔知講咩好啦。但係入咗去咧，我就覺得 OK 喎，係好奇怪。OK， 上去先。我啲箱應該都冇用㗎啦，我應該當做裝飾先㗎啦，嗰3個箱。OK， 跟住好似冇乜嘢講啦。啱啱呢就去咗擤鼻涕啦，有啲流鼻涕嘅，我都唔知點講啦，算啦，我唔講啦，太煩啦。呢度有合成台，仲有呢個咩嚟㗎？我都唔識㗎。出返嚟先。咁冇電嘅，我唔記得咗開。OK， 開咗啦。買紅 OK， 我打嘅。我知道呢個咩啫。就係上次我請咗個 friend 嚟玩啦，跟住其實佢就真係惡搞嗰種人啦，所以佢就打咗嗰啲嘢啦。sorry 啊，我對唔住。我哋其實入咗去都係喺度玩啫，就幫手拎材料啦嗰種，就起完我哋嘅下低個 base 啦。OK， 我講英文唔係好好啫，唔好鬧我。OK。係喎，唔記得啲嘢，拎翻我啲嘢先。我唔要呢個。仲有咩咧？仲有咩咧？好似冇乜嘢啦。呢間床我可以拎嚟做儲物室嘅少做乜彈出嚟？小地方可以瞓一瞓覺。擺喺邊度好咧？擺喺度，定係擺喺度啦。OK， 收埋先。其實呢度都已經可以當做我嘅屋企㗎啦。
啲石頭啊，仲有啲木頭啊，擺晒入去先。好似冇乜嘢咯喎。係咯，我拎少少木頭。仲有呢啲，我可以擺埋入去。啲鐵我都唔要啦，啲煤都唔使啦。多謝啦。啲西瓜種子唔使啦。OK。拎麵包。呢度冇嘢嘅，所以冇乜關係啦，唔好理啦，走人啦。起咩先？咁呢度咧我就鋪咗條路，我諗到啲嘢啦。隻狗俾我靈感，我要幫佢起間狗屋。好嚟啦，起狗屋，我起得唔係，應該都唔靚噶啦，所以唔好批評我啊。起喺後面啦，定係喺我？算啦，喺度啦，你就喺度住啦。呢度，呢度，跟住呢度，呢度，跟住呢個係搞乜嘢？我個肉成日掂到嗰個掣。呢度要加半個叫咩？我都唔記得咗。算啦，唔好理啦。對唔住啦，我真係咪半磚板啊？等我都唔識。仲有一個方塊嘅一半啦，係啦。咁應該喺呢度有兩格咁樣，呢度就加兩個，呢度就加一個咁樣。OK， 跟住呢度就可以咁樣啦。死啦！好彩有斧頭啫。棘住咗嗰棵樹。OK， 割爛先。就應該咁樣應該 OK 㗎啦。係咯，好似帳篷咁樣。唔好理啦，反正佢屋企就係帳篷。OK， 得啦，完成佢個屋企啩。我懶得啦，所以我就咁樣做啦。好，將佢跟住咁樣蓋碟咁樣，另一邊就咁樣。OK， 完成。咁樣 OK 啊，好似唔太好喎，咁就係取消咗佢啦。咁樣先。OK。仲有啲咩咧？其實我應該冇咁樣好啲。OK， 呢度好，差唔多啦，就嚟整完啦，去間屋企。OK， 唔得，我有啲想要，我唔知會唔會靚，所以我試下先。OK 喎，OK 喎。即係改下小狗，咁樣得唔得？
OK 喎，好似棺材。好，入去啦，入去啦。我當你死咗咁啫，唔好咁樣望住我啦。我冇做壞事嘅，你都知嘅啦。好，落去啦，求下你啦，同我落去啦。我冇帶佢，我唔小心撳錯掣啊！冇鬧我。OK， 好對唔住啊。我等一陣餵你啲嘢，帶你入去先啦。OK， 用個角度，yes 得咗啦。唔好嘈啦你。OK。拎塊。我啱啱應該拎咗㗎。OK，入去。喺邊度啊？揾唔到嘅。係真係揾唔到。帶翻啲嚟。我去揾一揾。我翻嚟。我都已經唔記得咗俾我隻狗嘢食補血啦。其實你哋聽唔聽到個聲音㗎？我真係驚錄唔到個聲音，跟住我又要重嚟過。OK， 係唔見咗，同埋冇俾我個名牌，所以我都係唔要呢張嘢啦。Bye。OK。俾我嗰張 sign。OK。名牌。Go。有樣嘢就想講呢，就係呢個遊戲好似香港啊，未出0.12.0，我唔知今日會唔會出，仲要更新啦。咁呢個就隻狗名叫咩呢？其實呢，我點講呢？喺真實世界入邊係有隻狗叫益力多，咁雅酷咯。等一陣，我唔記得咗點傳，我好快翻嚟，我真係好快翻嚟。OK， 拜拜。OK， 翻嚟啦，咁呢，我唔會寫噶啦，我諗其他名啦。我唔想。OK， 唔好咁樣望住我得唔得？我取消呢兩個嘢先。好啲，呢個都取消埋。呢個就可以咁樣，再咁樣。好啦，係真係好怪，算啦，我整翻我啱啱搬去嘅樣啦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呢，就幫我哋隻狗起完間小屋啦，係真係核突嘅屋啦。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我就會等你哋幫佢起名啦。咁我就諗緊要唔要起我隻狗嘅名雅酷益力多。OK， 咁睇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我都冇乜嘢好講啦，好對唔住啊，我都唔知你叫咩名，等大家幫你起名啦。好。